我哋點叫你上嚟啫？大佬唔通叫你坐張床咩？係咪？梗係唔會啦，係嘛？咁傻㗎，張床我㗎嘛 ，OK。因為我係細眼，我係 Chelsea。而家咧喺香港咧，你要有自己一個私人空間咧，真係非常之難，因為而家嘅樓價同埋租金咧真係太貴啦。但係咧我就好蠢咁樣咧，都出嚟咧自己一個人住咗1年嘅時間，咁我就租咗一個嘅套房，係啦，係套房啦。咁咧就喺度住咗1年㗎。咁我而家首先簡介一下呢度先。呢度咧其實咧個大細咧就係大概120尺左右啦。咁個租金咧亦都係大家最關注嘅嘢係幾多咧？租金咧就係8000蚊以下。咁呢度咧係港島區啦，灣仔銅鑼灣嘅交界地方啦。咁如果咧你哋係想平啲嘅話咧，其實可能去到深水埗、紅磡好似係幾平嘅，如果九龍嘅話。係啊，元朗啊，咁呢啲啦，咁就一定係平啲啦。咁啊4000蚊啊5000蚊都會有。好啦，一入到嚟門口呢一度咧。咁喺隔離咧就係一個嘅好大嘅架啦。咁呢個櫃咧總共就有7層咁多，有7層。咁我哋上邊咧就係擺一啲我哋比較少用啲嘅嘢，例如一啲嘅乾糧啦，可能係杯麵啊、罐頭啊，又或者我哋買多咗嘅一啲嘢飲啊，就會擺喺上邊啦。咁啊 store 喺度啦。咁我就漫畫就會擺喺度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因為我哋嚟緊就會搬去一個新嘅地方啦，所以咧漫畫就已經拎咗去新嘅地方嗰度啦。咁另外下邊呢兩格咧就係擺我哋平時出街之前會用嘅嘢，例如一啲嘅口罩啊、一啲嘅鎖匙啊、化妝品、護膚品，我哋就擺晒喺度啦。再下邊就會擺少少嘅酒啦，咁同埋下邊呢度就擺咗一啲嘅清潔用品，我哋就擺晒呢一個位噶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行入嚟咧呢一個門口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客廳嘅地方。我哋一步之隔，冇錯就去到我哋嘅廁所啦。我想講咧，廁所咧係我揀呢一度嘅最大嘅原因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嘅劏房咧，佢哋都冇獨立嘅廁所。就算佢哋有獨立嘅廁所都好咧，佢哋覺得廁所咧就唔係乾濕分開嘅。乜嘢叫做唔係乾濕分開咧？你沖涼同埋去廁所嘅地方咧係同一個地方嚟嘅。係啦，你可以屙住屎咁樣去沖涼。我哋個人。好，咁首先行到嚟呢一個位咧，就係我哋去廁所嘅地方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其實咧都幾細嘅。去廁所。係啦，我而家唔係去緊廁所，而家示範緊去廁所啊嘛。好努力咁喺度，咁但係就冇乜伸直隻腳啦，因為個位置係有限啦。咁隔離就係一個洗手盆啦，洗手盆呢一個位咧其實都幾大啦。咁跟住呢一度入邊咧就係咧呢一間房嘅精髓就係個沖涼房啦。呢一個位咧係非常之酒店式嘅沖涼啦，因為咧呢一嚿嘢咧係有幾段可以用嘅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先，佢有4段嘅。首先下邊咧可以有一個水啦，呢度可以用啦。另外你就可以轉咧，你唔想洗到個頭咧，就可以另外有上面上下呢一個可以用到啦，出水啦。另外我哋經常用咧就係上邊啦，沖涼最頂呢個位咧就係淋浴。哇！呢個咁大個仔咧，除咗住酒店之外咧，冇試過咁樣沖涼㗎。咁另外就係最普通嘅用花灑呢一個啦。咁可以淋水啦。如果你平時咧冇乾濕分開咧，你咁樣喺度沖，你咪喺度沖到成地都濕鬼晒咯。咁去廁所隻腳都濕埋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唔係好中意。另外咧，好多劏房咧佢都係冇洗衣機嘅。咁就算有咧，都係一個擺喺地下嘅大眼仔嘅洗衣機啦。而我哋呢一個洗衣機就係喺個牆上面嘅洗衣機，但係咧佢係比較細嘅，淨係可以洗到大概3kg 嘅衫啦。咁我哋其實咧每一日咧，我哋可能出完街咧之後翻到嚟咧，我就要即刻抌入去洗衫噶啦，因為咧只能夠洗1日嘅份量嘅衫嘅啫。咁所以就，但係你一個人住2個人住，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足夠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靚嘅劏房廁所啦。係，咁我哋咧一步咧就可以出到嚟我哋嘅飯廳啦。好，咁我哋個飯廳咧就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嗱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呢一度嘅所有嘢咧都係我哋自己買嘅。呢一度嘢咧，其實我哋自製出嚟嘅啫。OK，咁啊包括咗啲咩咧？就會有一個嘅電飯煲啦。跟住有一個好簡單嘅電磁爐啦，有啲煲啊咁樣啦。咁另外就有好緊要嘅我哋嘅咖啡機啦，因為我哋每一日都要飲咖啡嘅。另外就有打奶器啦，跟住就有一個水煲咁樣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如果咧大家之前有睇過我哋嘅片咧，我哋就有煮過好多唔同類型嘅嘢食嘅。其實我哋就係用呢個咁細嘅地方咧，就煮晒我哋所有嘢啦。基本上我哋一個星期咧，大概有3至4日嘅時間，我哋都係自己煮嘢食嘅。咁樣我哋都可以自己煮到嘅話，我諗你喺屋企都冇乜可能煮唔到啦啩。好啦，除咗咧頭先咧開放式廚房嘅嗰一啲用具之外咧，我哋最常用嘅咧就係我哋呢一架嘅餐車啦。呢一架嘅餐車咧係擺晒我哋所有嘅煮食用品，包括調味料啦、一啲嘅杯杯碟碟啦、一啲刀啦。咁呢一塊就係個板啦，我哋平時斬嘢用嘅砧板，同埋或者係台嚟嘅。咁我哋拎起入邊咧，就有好多嘅一啲嘅係啊筷子啊膠袋啊咁樣啦。
再低一層就係一啲嘅煲煲餐啦、碗啦、碟啦。其實我哋用嘅碗同碟都唔多嘅啫。咁另外最底咧就係有我哋嘅米缸啊，跟住有一啲嘅油啦，同埋有一啲嘅乾糧都擺咗喺度啦。咁我哋平時咧切嘢咧就係用呢一架車嚟切嘅啫，因為我哋根本係冇另一個地方咧係可以切嘢嘅。但係我想講，我睇到咧所有朋友用呢一架車咧都唔係我哋咁樣用嘅 ，OK？ 佢哋可能係裝一啲垃圾嘢啊，裝啲遙控器啊咁樣啦。但係我哋咧係真係攞嚟煮嘢食用嘅 ，OK？ 嗱，衣櫃咧我哋就成日得一個衣櫃嘅啫，就係呢一度啦，噔噔噔，嘟嘟，哇，好整齊啊！因為咧我哋咧嚟緊咧就會搬屋啦，咁所以我哋啲衫咧就喐緊嘅，咁所以咧就會咁混亂啦。哦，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到我哋咧90%時間會留喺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張床嘅部分啦。咁呢一張床咧個大細就係4尺乘6尺嘅，即係雙人床嚟嘅。咁我哋睇好多唔同類型嘅劏房啊、套房咧，其實佢張床咧都係單人床嚟嘅啫。咁其實我哋90%嘅時間都會喺呢一張床上面嘅，無論係食飯啦、做嘢啦、睇書啦、飲酒啊、做乜嘢都喺張床嘅啫。客廳嗰位啊，我哋係唔會有任何嘅地方俾我哋坐低嘅，我哋都係淨係坐喺呢一度嘅啫。如果加咗凳嘅話，就會好窄啦。咁我哋平時究竟點食飯咧？我哋冇台，我哋唔係用餐車食飯嘅。咁我哋咧永遠咧就係用呢一張台嚟到食飯啦，同埋做嘢嘅。呢一張台咧，我哋1年以嚟咧就淨係買過2次啫。咁呢張係第2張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個螺絲咧成日咧喐咧，佢就好容易鬆。其實呢張台咧就唔係俾人哋咧經常攞嚟攞去喐嘅。咁就可能係你平時喺自己喺張台度冇嘢做嘅時候咧，就想喺張床度做嘢。咁啊攞嚟用嘅啫，但係我哋每一日咧就攞嚟咁樣用，咁所以個螺絲就容易啲磨蝕啦。好，咁另外呢張床咧，其實下邊咧都有玄機嘅，因為呢張咧係一張油壓床嚟嘅。下邊咧仲有好大嘅收納空間。我想講咧，好多嘅套房同埋劏房咧，佢哋都冇油壓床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少咗一個好大嘅地方可以收納你啲嘢。咁我下面會擺啲乜嘢咧？其實會擺一啲我平時好少用嘅嘢啦，例如係一啲嘅未用嘅口罩啦，又或者係一啲過咗季嘅衫啦。即係話我而家係一啲冬季嘅衫、太厚嘅衫，我就擺咗落去啦。如果你係好中意執嘢嘅人嘅話咧，我想講油壓床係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能夠喺套房嗰度可以咁樣做嘅話，我喺其他嘅套房冇見到過。OK。另外咧，呢一間套房其實佢嘅裝修啦，一路睇咧其實係好新淨嘅。譬如話埲牆咁樣啦，呢度呢種牆啦，比較有特色嘅木嘅牆嚟嘅。咁啊，個業主其實係非常之有心思嘅。平時大家睇可能一啲嘅套房或者劏房啦，比較舊啲嘅牆啊，嗰啲油咧其實可能黃晒啊，甚至甩晒皮咁樣啦。但係我哋住咗1年咧，其實都冇甩過任何嘢。咁上邊呢一度咧就有我好中意嘅一啲特色燈啦。咁但係我哋平時就比較少開呢條燈嘅。我哋咧食完飯咧，我哋就已經會轉燈㗎啦。我哋就會轉我哋自己嘅鎢絲燈啦，同埋我哋嘅 Now Lift 啦，咁去聽歌咁樣轉下一個氣氛咁樣嘅。其實咧你要想 chill，又或者想氣氛好嘅話咧，唔一定要一間好大嘅屋，又或者你本身間屋裝修得好靚都做到嘅。咁啊你自己啱 feel 就可以做得到㗎啦。咁我就講一講我自己唔係太中意呢間房嘅地方啦，就係個雪櫃啦。咁個雪櫃就啱啱咧喺正我張床嘅隔離嘅啫，濕氣係好重嘅。因為雖然個雪櫃咧就唔係好大，就係我哋平時酒店式嘅雪櫃嚟嘅。呢個雪櫃就比較細啲啦，咁入邊咧就係冇冰格嘅。佢個冰格咧係完全雪唔到冰嘅，即係我哋可能一次就係買1至2日嘅食糧啦，咁就擺落去啦，咁咧就即刻煮1、2日就冇晒㗎啦。同埋咧佢冇辦法做一啲雪藏，咁即係話一啲嘅冰鮮嘢我哋都冇辦法食。另外咧我唔係好中意呢間房嘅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咧呢間房係冇景嘅，淨係得2隻窗嘅啫。呢度出邊係咩都望唔到嘅，其實係一啲後巷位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一個單位咧就總共咧就間咗4間唔同嘅房，呢一間其實已經係呢4間入邊最細嘅一間嚟㗎啦，仲要係唯一一間望唔到街嘅房嚟嘅添。咁啊淨係望到啲後巷嘅啫。好啦，啱啱就睇過我哋呢一間嘅套房仔啦，唔知大家咧覺得點樣啦？咁我喺呢一度咧，即係我哋2個喺度就已經住咗1年嘅時間啦。咁你話係咪真係好差咧？其實冇我想象之中咁差嘅，係住得幾舒服嘅。係啦，有時候會覺得，因為佢實在太方便。佢喺灣仔同銅鑼灣啦，行街我唔使搭車我就可以翻到屋企。因為咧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哇，劏房一定係好污糟啊，品流好複雜啊，好烏煙瘴氣。咁其實我呢度完全冇呢個問題。成層都係後生。係啦，隔離左右嘅都係啲好後生嘅人啊，咁
啲鄰居都幾好啦，咁所以完全冇問題啦。咁當然劏房呢一樣嘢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唔係幾合理嘅嘢嚟啦。如果你有錢嘅話，點解要住劏房？咪係咯，你點解要住劏房啫？其實我哋而家都係為咗有自己嘅私人環境，想有自己嘅私人空間，所以我哋先至咧會走嚟住呢一度嘅啫。未住過劏房嘅你咧，你亦都唔好話覺得住劏房一定係話好窮啊，又或者住劏房嘅人一定係好差咁樣。可能大家都係逼不得已先至做呢一樣嘢嘅啫。同埋咧，所有嘅朋友都好啊。點解大家係冇上嚟呢？而家大家明白點解我哋冇叫你哋上嚟啦？我哋點叫你上嚟？即係大佬唔通叫你坐張床咩？係咪？梗係唔會啦，係嘛？傻㗎，張床我㗎嘛。咁我哋之後呢，住咩地方呢？我哋之後呢就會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之後會拍翻片俾大家睇嘅，OK？好，咁今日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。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記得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